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新嘅頻道。呢個頻道嘅名就叫做 MED Academy， 歡迎大家先。成立呢一個頻道嘅目的呢，就係希望想藉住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可以由淺入深咁樣咧去做一啲3D 立體圖，咁即係英文嘅 3D modeling， 又或者係國語我哋叫做三維建模。好啦，咁畫 3D 圖同埋呢個3D 打印呢，咁其實喺香港呢，都出現咗一段幾長嘅時間㗎啦。以我所知就超過30年㗎啦。咁當時呢，由呢個香港生產力促進局啦引入呢啲技術，咁同埋做一啲推廣嘅呢種技術呢，當時係叫做快速手版，英文呢就係叫 Rapid Prototyping。而呢個技術呢，就係 SLA， 咁中文呢，就係立體光刻技術。咁當時呢，我哋舊公司都有交一個 project 俾佢哋去處理嘅。到打印嗰日呢，咁我亦都喺在場咧睇住呢一個設備呢點樣咧將一個快速手版由零開始直到完成。跟住好開心咁樣啦，攞住個成品就返公司，咁就向老細匯報啦。同老細講嗱，之前傳統手版呢就報價2萬蚊，而家快速手版呢就係4000蚊。咁滿心歡喜咁啊，攞翻去 workshop 嗰度啦，諗住砌機啦。點知一砌，軟賴賴嘅，完全都唔係我想要嘅嘢。咁跟住啊，打電話翻去 HKPC 嗰度問啦。咁佢哋嘅技術員就話：呢種材料係咁嘅喎，你試下等1-2日啦，會硬少少嘅。咁結果係點呢？咁最後等咗好耐都係唔得啦。咁死死氣氣同老細講啦。咁啊，俾老細散咗一輪，跟住都係要俾翻個2萬蚊出去做手版。顧名思義啦，快速手版呢喺當時嘅工業技術上呢係一個重大嘅突破嚟嘅。傳統呢做手版呢就係需要一啲老師傅啦，咁佢哋係用一啲手板膠啦，一塊塊啦，一磚磚啦咁樣。咁藉住一啲重型嘅機器啦，有籮床啦、車床啦、鑽床啦等等呢啲咁嘅機器去做切割啦，咁之後就做拼接啦，同埋打磨啦、上色啦。咁呢種種嘅工藝咧，呢咁樣嘅process 咧，往往咧都係需要花好長嘅時間嘅。咁當然啦，係視乎嗰個複雜性程度啦。俾個例子啦。如果要做一套座台嘅計數機嘅外殼，咁係起碼需要2個星期嘅，先能夠起貨嘅。咁主要原因呢，就係因為當時嗰個3D 畫圖呢就未流行嘅，亦都未普及嘅。咁好多時我哋喺工程界嘅溝通呢，都係根據平面圖啦。咁做手板師傅佢哋都係需要去消化啲平面圖，將佢點樣去變做立體嘅形狀嘅。咁呢度係好花時間。不過而家呢，如果我哋識得用軟件去畫啲立體圖嘅話呢，我哋可以將嗰個圖檔交俾一啲3D 打印公司啦，又或者如果我哋喜歡嘅話，我哋都可以自己添置一台3D 打印機啦。咁成本都唔係高嘅，最緊要呢就係快。打印一個零件呢，咁其實即係需要1日之內呢，基本上都可以搞掂噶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我就會示範俾大家睇下啦，點樣去一步一步咁樣去安裝呢一套 Autodesk 嘅 Fusion 360。首先我哋進入 Autodesk 嘅主畫面，然之後 login。咁 login 之前呢，咁我哋係需要有一個 Autodesk account。咁呢個 account 咁其實就係只需要一個 email 同埋一啲個人資料，咁就好容易申請到噶啦。之後翻返去瀏覽器，輸入 Fusion 360 Personal Use， 跟住你就會去到呢個免費版本嘅下載網頁噶啦。
如果你喺 Autodesk 嘅主畫面呢，你係唔會揾到呢一版嘅，所以我強烈建議大家啦，用瀏覽器，然之後打呢個 keyword Fusion 360 Personal Use， 直接去到呢個版面，然之後再下載。咁先留意下右上角，如果佢係需要你再 login 嘅話呢，你就 login 咗先。咁跟住呢，你就撳呢個中間左手邊嘅白色嘅 Get Autodesk Fusion for Personal Use。開始 download 之前呢，咁佢都會再問多你一次你嘅 email 啦、你嘅姓啦、名啦、你嘅 postal code 啦，同埋一啲你做緊乜嘢啊諸如此類。咁你其實就照填得㗎啦。之後剔埋同意條款，再撳 submit， 咁就跟住落去就係下一版。見到 download now， 撳，再下一版，又係 download now， 再撳，好，跟住就真係開始 download 啦。咁 download 同埋安裝完之後呢，咁就見到呢個登入畫面啦。咁啊撳，跟住你就會見到呢個你已登入同埋開啟產品嘅畫面啦。咁你就撳一下開啟產品，之後就會彈出呢個細畫面，咁就剔一剔同埋撳呢個開啟，撳 OK。撳 Next， 好啦，咁見到呢個畫面呢，就要留意啦。咁本身呢，我係有個付費版嘅，咁我亦都 create 咗一個 Hub 嘅，咁所以呢，你哋就要撳咩呢？撳喺呢個框框下低嗰度咧，留意一個藍色字就係 Create New Hub。咁呢個 Hub 呢，其實就係一個地方，就儲存你哋第時要畫嘅圖紙啦，又或者你哋第時希望建立一啲零件，放喺一個 library 度，咁全部都係儲存喺呢度噶啦。咁所有嘅資料咧都唔會儲存喺你嘅電腦裏邊嘅，咁你大家要留意咯。咁其實都有個好處嘅，留喺雲端嘅話咧，你無論喺任何一部電腦咧，只要你 login 到咧，咁你就可以原汁原味咁去修改啦。嚟到呢版唔需要其他人修改啦，咁就撳第一個，跟住就 create。嚟到呢個畫面，軟件係想問你哋想做啲乜嘢啦。咁我哋就係想學畫立體圖啫。咁我哋就應該揀左手邊 design 啦，跟住單位就係 mm。隔離呢嗰個mouse 嘅控制呢，我哋都係揀翻 Fusion。下邊問你幾多人會用呢一個軟件，咁你就係答自己就得啦。咁隔離就係問你最常用係邊一個軟件呢？咁我就揀咗 Autodesk 嘅 AutoCAD 啦。咁等多一陣間呢，就會出咗呢個畫面噶啦。見到咁嘅樣呢，即係話呢已經可以開始畫圖噶啦。喺畫面上見到呢6個選項呢，我就唔會喺呢一條片度介紹噶啦。咁我將會係用一啲實際嘅案例啦，就去展示俾大家睇嘅。呢一集 Fusion 360嘅介紹同埋安裝呢，就到此為止啦。大家如果係對呢個 3D 畫圖係有興趣嘅話，不妨俾個 like 啦，訂閱呢個頻道啦。又或者對於呢個 Fusion 360免費版喺安裝上面遇到啲咩問題，就喺下邊評論區嗰度留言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